年3月。點解唔係26年嘅？27年3月，70歲啦嘛。哇！而家真係好好天。煮咗飯啦，但係我6點先落嚟啊，落到嚟可能6點幾㗎啦。我車你啊！6點上過嚟啊！冇大水添，算啦，都唔飲，驚熱得滯咳啫。我都冇行過，點解會有記錄嘅咧？我哋幾時有行過今日？你行啫嘛，不是我。真係大家族啊！老師嚟嘅。塞車點啫？其實呢啲飯可唔可以當風扇咁吹？梗係可以啦，不過嘥電啲點解？你抽咗濕之後咧，佢仲會乾爽啲嘅，即係舒服啲個人。你可以唔係開嘅，淨開風得嘅。開風唔可以開風扇。哇！咁塞車。係啊，放學啊嘛。塞左邊啊！係啊，通常都係咁。阿媽帶住，唔係阿媽喎，同學嚟嘅啫，呢啲全部。同學們。
一個紅綠燈先幾架車，我話俾你聽塞車。佢本來話45分，後尾又改咗30分，而家已經40分，45啦就嚟。又唔係特別有咩嘢要做，玩啫，同阿肥妹玩。呢度咧用嗰啲花嗰啲嘢嚟間場，真係犀利。似好多度地方都係咁啦。冇咁密噶嘛。落車就要踩啊，有嘅。哇，好靚喎！整十字架，花十字架，聽日。鳳城水餃5磅6粒，哇！你真係獎啊，真係！鮮竹卷8磅4條，叉燒酥10磅6件，馬蹄糕5磅嗰個 TJ 啊，乾蒸牛肉燒賣8磅10粒，麻辣雲吞5磅6粒，潮州粉果6磅4粒，蟹子鮮蝦豬肉燒賣10磅8粒，哇！黐線，貴啦，非常貴啊！係啊，牛肉球5磅4粒，咁呢個都差唔多。點解你要賣到咁貴啊？師傅點心啊，即叫即做啊！人哋話淨係滷水鴨而家33蚊啊！哇，搶錢啊佢！滷水鴨拼盤30磅，我哋嗰陣時20幾磅啫嘛，但好多人食喎，真係。不過佢又真係幾好食嘅，芒果椰汁、滷及潮州滷水拼盤成一，而家剩翻貨就係得呢樣嘢。嚇，都唔去得啊！睇死唔塞啫喎！喂，你仲出？俾人罰阻住啊！我俾你過翻，你唔使驚。哎，唔記得攞嗰兩個雪梨。呢啲好多人唔記得喎。水晶味係啊，唔記得。邊有咁完美啊？係咁啊！你又記得咩？我冇記過。我話你唔使咁話唔記得呢樣唔記得嗰樣。我話人冇咁完美嘅，樣樣都記得咩？我同佢兜緊你啊，喺度搖話你，你真係。哇！呢邊都塞。個花灑頭我擺上去上高嗰個咩嗰度，啱啱個沖涼浴缸嗰度。你唔好抌到個盒啊，同埋咧入翻嗰個舊嗰個咧揈江水先入翻舊嗰個。以後我哋換翻去舊。你試下睇下有冇新喉，有新喉換埋，睇下會唔會好啲。但係喺瓷盤底嗰條係舊喉嚟嘅喎。Kingfisher，嗰間 Kingfisher
叫佢用個 flash 洗下車度。好，望下先。你洗咗唔好入去啦。梗係唔入啦。